嚟㗎？睇下先。咩嚟㗎？睇下先。哇！好得意啊！想講咧，我平時係唔會買呢啲鎖匙扣，因為我覺得我覺得我唔知掛喺邊咯。然後呢個神秘盒就俾我，好得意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，好可愛啊兩個。有公仔衫咯，但冇公仔。好得意！誒，呢個係咩毛巾嚟㗎？唔係喎，佢係嗰啲，哇，好臭！冇諗到我竟然可以有入坑前嘅嘢啊！想講呢，我喺 Wonderworld concert 入坑㗎。仲有呢個啊，呢個係呢個呢，冬天啱晒咁樣咯，咁樣攬住。喂，拆埋呢個先。又係入坑前嘅產物嚟嘅，嗰陣未入坑咯，我嗰陣未入 G4坑。哦，遊戲 board game。不過咧，呢度全部泰文啦，睇唔明。有英文。但係即係康樂企啲 friend。所以我覺得我應該唔會玩，不過好正。好起佢都好，屋企冇位擺咯，我同你講。拆埋把線先，跟住就冇啦。得意佢兩個，下次我去佢哋演唱會就可以攞呢把線。